過去咧，每一次上課程嘅時候咧，都會用一個故事去做我哋嘅開頭引子。咁喺呢度咧，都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我哋自己特別改編嘅故事。咁故事發生喺一個沙灘海邊嘅位置。咁嗰度咧住咗一個小女孩。咁小女孩咧，大部分時間都係自己一個人。佢成日都要諗下點樣去讓自己咧，冇咁悶啦，玩下呢，玩下嗰樣咁樣。由於佢住喺沙灘上面啊，咁佢都可以玩下沙啊，同自己喺啲船嘅後面玩下捉迷藏。而佢住嘅沙灘嗰個海洋呢，啲鹽分都好高啊，咁所以有時太陽蒸發啲海水，都會見到一堆堆嘅海鹽。佢有一日見到沙灘有一個好靚、好閃耀住嘅小沙丘，於是佢用嗰啲閃靈靈嘅鹽去砌下砌下，捽下捽下，就捽咗個公仔出嚟。然後小女孩就吹一口仙氣，呢一個小公仔就變成咗佢嘅 best buddy 鹽公仔啦。鹽公仔嘅第一眼見到就係小女孩，佢嘅世界就只係知道小女孩嘅啫。佢哋又簡直係 BFF 啊，去邊都一齊，做咩都一齊。咁佢哋成日都一齊玩，一齊做好多好開心嘅事情。小女孩又特別叮囑阿鹽公仔喎，鹽公仔啊，記住啊，啲水好危險㗎，千祈唔好行埋去喎。鹽公仔當然話知道。咁有一日佢哋就諗啊，不如我哋今日玩捉伊人啦。跟住咧，鹽公仔就負責做匿埋，小女孩就負責做捉。但係你知啦，鹽公仔個身體閃靈靈嘅，太陽折射嘅光線，小女孩太易揾到佢，所以佢成日都輸。今次佢都覺得我今次一定要叻住啲，一定要匿得好埋先。佢就見到有幾艘漁船，於是佢就諗住匿喺後面。但係漁船其實泊得咧喺一半喺海入邊，一半喺岸邊，佢都有啲驚驚，因為小女孩講過，千祈唔可以踩入水入面噶嘛。於是佢就小心翼翼咁樣躲喺船嘅後面。今次佢都算匿得幾成功，小女孩咧用咗好長時間都仲未揾到佢。佢亦都等下等下，等到有啲悶，周圍望下望下，突然喺水嘅倒影望到一個自己好唔熟悉嘅樣子。點解呢個樣同我認識嘅小女孩唔同嘅？小女孩膚色唔係咁噶喎，點解我見到呢個樣係白雪雪閃靈靈嘅？咦，我隻手同小女孩唔同噶喎。我再望一望自己隻手，真係唔同喎。我係邊個？我點嚟噶？佢突然間咧陷入一陣驚慌，佢唔記得咗自己玩緊遊戲，佢唔記得要揾翻小女孩，佢即刻周圍去揾人問，你知唔知我係邊個？我點嚟噶？點解我同大家唔同嘅？喺一個沙灘上織緊漁網嘅伯伯就話：我知啊，你小女孩整出嚟噶嘛？佢整我出嚟，但係點解同你哋唔同噶？佢唔信，佢又走去咧隔籬屋個婆婆問下：婆婆，你知唔知我係邊個？我點嚟噶？你咪啲鹽整出嚟噶喎？咩啊？啲鹽一粒粒噶，我唔同噶喎，我邊係一粒粒噶？佢又唔忿氣，再走去周圍問，佢問到咧五花八門嘅答案。你係小女孩做噶啦，你係鹽做噶啦，你係海水做啊，你係沙灘嚟噶啦，你不嬲都喺度噶啦，等等等等嘅答案，冇一個係佢覺得合理嘅答案。佢問到好氣餒，好氣餒，佢終於忍唔住，又再走返去揾小女孩。哎呀，
我問極都問唔出答案，你唔好呃我啦，我係點嚟㗎？我係邊個啊？小女孩就話：哦，我做你出嚟㗎嘛。佢話：吓？點做啊？哦，我用鹽做㗎咯。吓？啲鹽點嚟㗎？哦，啲海水蒸發出嚟㗎咯。所以當周邊嘅人話你係我做出嚟，你係鹽嚟嘅，你係海水嚟嘅，全部都啱㗎喎。鹽公仔都仲係好唔忿氣，好唔信。我覺得你哋個個都呃我嘅，我覺得呢啲都唔係答案，我唔信。小女孩好用力去解釋，點講佢都唔聽。於是佢就邀請佢：如果你真係想尋找你自己，你試下行入水入面啊！吓，但係你之前叫我唔好行入水，係危險啊！小女孩話：但而家你應該準備好去經歷啦，所以你行入水入邊啦。如果你真心咁想知道自己係邊個，你踩隻腳落水啦。鹽公仔小心翼翼咁將隻腳慢慢踩入水入面，慢慢佢開始見到自己隻腳融化，佢突然間好 panic 啊，好驚啊！我隻腳冇咗啊，冇咗啊！點解啊？跟住佢一開始係驚慌，慢慢佢反而覺得原來唔痛噶，甚至有少舒服添。於是佢開始冷靜落嚟，再將第二隻腳都踩入水。佢望住自己隻腳，由一嚿實體嘅腳到變成散開嘅鹽，到變成融化嘅水。佢突然間兩眼發光，我明啦。然後小女孩話：既然你明，如果你想尋找屬於自己嘅，你就慢慢行入水入面啦。於是鹽公仔就好安心咁一步一步行入水入面，佢慢慢融化，佢慢慢變成海水嘅一部分，佢慢慢同海水融合，而最後佢講出一句：原來我就係鹽，原來我就係海洋嘅一部分。咁呢個故事呢，就到呢度啦。好多時我哋都以呢個故事呢去開始我哋嘅瑜伽導師訓練課程或者瑜伽嘅理論課啦。其實都係想引領翻，讓大家明白奧義書一個好重要嘅道理。其實我哋就係鹽公仔，而我哋都好抗拒行入海水入面。但係就算有人同我哋講，我哋咪就係海洋嘅一部分，我哋咪就係鹽，我哋都因為自己嘅載體，即係我哋嘅身體肉體嘅大家嘅分辨心，可能都仲係喺一個好 Maya 好多 illusion 嘅狀態，覺得唔係，我就係我，你就係你。其實我與你同大家都係有兩手兩腳兩隻眼睛，一個鼻子一個口。其實大家都係由同一個宇宙而嚟，由5個 elements 所做，而我哋就因為成長學習得太多外在被不斷去 input 入去我哋嘅腦，不斷鑲咗入我哋嘅腦嘅一啲知識，而讓我哋越嚟越同真實背道而馳。而當我哋去願意尋找嘅時候，就係踏上瑜伽嘅路，去慢慢一步一步學習，去走近自己嘅源頭，學習同宇宙融合。呢個就係奧義書最核心嘅一個概念，亦都係瑜伽最想話俾我哋知嘅一個智慧啦。咁今日呢個故事呢，就到呢度啦。咁如果你想再知多少少瑜伽智慧，咁可以繼續我哋呢一個課程嘅每一個錄音啦。如果你想知多少少奧義書，其實係想講一個點樣嘅深層意義，咁就要睇翻我哋嘅導讀版本啦。咁導讀版本呢，
至10集嘅，咁每一集咧都會講到一個主題。咁完成晒10集嘅時候咧，咁有個小功課。咁如果你能夠完成小功課咧，提交之後咧就可以獲得咧 YCEP 嘅一個證書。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純粹嘅聆聽練習，亦都可以咧去尋覓更高嘅一個進修嘅一個記錄啦。咁如果有任何想聽嘅內容，都可以DM 我，咁我都會希望可以咧喺呢個瑜伽嘅世界入邊，不斷透過自己嘅學習，亦都同大家一齊學習，每日一小步。我係 Virginia，下一課再見，Namaste。